然後去到中午咧，我就繼續都係玩呢啲音樂相關嘅嘢啦。同埋因為咧我即係讀書唔掂，所以就開始真係冇乜心機讀書咁樣啦。咁讀書方面嘅嘢就唔詳細講啦。總之咧，中午成年就係玩校園電視台啦，就係同而家做緊嘅嘢好似啦，就係拍片，拍片。咁嗰陣咧入咗校園電視台，其實咪叫入咗咧，即係叫做喺校園電視台嗰度咧。唔夠氣添，喺校園電視台嗰度咧玩咗好多嘢，亦都同嗰邊嗰啲人混熟咗啦，同嗰啲 IT 部嗰啲人，因為我成日放學咧都會去佢哋嗰度幫手剪片，同埋佢哋一有嘢拍咧，我都會好主動、好踴躍咁樣，即係自薦就話我想幫手啊，我想點咁樣。咁嗰陣我又有拍陸運會啦，我有一條陸運會嘅片嘅，都係呢個 YouTube channel 呢個 YouTube 頻道度嘅，都係日常一之前個標題係類似叫做話咩，分享一條好耐以前我幫學校拍，但係冇乜人知道嘅片啦，就係拍運動會嘅咁樣。咁啊有拍運動會啦，有拍嗰啲英文小劇場啊，咩英文歌唱比賽啊、結業禮啊、乜乜嗰啲咧，我全部都有份係可以拍嘅。因為嗰陣時咧叫做係疫情啊，即係限聚令咧，你個禮堂唔可以同時坐成600幾700人，咁所以就淨係攞獎嗰啲人先去落禮堂，同埋老師去落禮堂，其他嗰啲人咧全部都係喺班房嗰度，然後望住個 projector 投影出嚟嗰個熒幕，然後就睇頒獎禮嗰啲啦。咁所以嗰陣我係覺得幾開心嘅，就係因為我係校園電視台，咁所以咧即係講緊就算話咩歌唱比賽咁樣。其他人咧就要坐喺個班房嗰度睇住個 mon 咁樣睇啦，我就可以直接落去下面嗰度現場睇嗰啲表演，因為我係要拍嘢啊嘛。咁同埋嗰陣咧就係因為咪要直播俾晒，即係成間學校20幾班嘅人睇到禮堂發生咩事嘅。咁就喺嗰個禮堂嘅正中間咧有一部 cam 嘅，有部機嘅，即係好大個腳架咁大部機，咁就即係有個握手，有個位可以揸住，然後就嗰啲叫咩 pan 啊 ，pan 左 pan右 zoom 大 zoom 細咁樣啦。咁我就好多時都係做呢個位嘅。咁我諗翻都幾痛苦，我有啲後悔其實嗰陣，因為咧即係假設你嗰個結業禮係2個鐘咁樣啦，咁你就要罰企足2個鐘，即係企喺度，跟住之後咧有嘉賓上台啦，或者有人要攞獎啦。咁你就要影響，你就要將嗰個相機咧，即係移向左邊，放大，然後咧就追住嗰個人，一路由左 pan 去右，即係由左 pan 去右，係咁影住佢，追住佢，然後到佢同校長握完手啦，然後又再影下一個過嚟咁樣，然後去到最後啦，合照，然後我就要將個畫面咧縮翻細，即係拉翻廣角少少，然後就咁啊，又下一批又重複呢個動作，即係總之不停就係咁企喺度，然後又擰左擰右，放大縮細咁樣，就係做啲咁嘅嘢咯。不過都幾有趣嘅，係咯。同埋就因為嗰陣我係多咗個身份，就係幫校園電視台拍片咧，咁所以係有好多嘅特權咯，我會形容真係好正。我有一樣嘢我最開心嘅，因為我中5、中6嗰陣我開始放飛，開始曳啊嘛，開始唔中意讀書。咁咧話説中二，禮拜二咧，咁佢就有個週會嘅，週會就係最後嗰2堂啦，即係你當係2點半至到3點半。咁因為我係校園電視台咧，咁所以好多時咧我要提早可能15分鐘就要落去下面嗰度幫手搞下啲嘢咁樣。咁所以咧變相就係我可以上少半堂，係啦，可以提早少少走咁樣啦。同埋咧其他嗰啲同學咧，可能佢就係限死一個地方嘅啫。一般人咧，佢哋如果揾個地方坐定咗咧，佢一定要坐定喺嗰個地方坐好耐嘅，冇得話一時去下左，一時去下右。但係因為我係拍嘢啊嘛，咁所以咧，我一時又可以行下去左，一時又行下去右，一時又可以推門出去廁所又得，
自己蛇王，即係行上去其他地方啊，四圍玩或者即係嘟盒嘢飲又得咁樣咧。所以嗰陣覺得係好自由嘅，即係好爽嘅，係咯。飲啖水，咁亦都叫做累積咗好多經驗啦。我覺得好好玩嘅嗰陣。同埋最大得着係咩咧？就係因為嗰陣咧學校有一部 MacBook，咁我係冇電腦啊嘛嗰陣，即係唔係冇電腦，係我有一部好廢嘅電腦。嗰部電腦係3000零蚊，總之係連機都打唔到啊！冇話剪片。咁所以我又好中意剪片啊之類嗰啲嘢咧。咁我就同我嗰陣學校嗰啲 IT 人員、校園電視台嗰啲人咧達成咗個協議，就係咧，因為我幫佢哋剪片啊嘛。咁喺學校剪片唔夠時間喎，我想攞翻屋企剪。咁所以咧攞翻屋企剪咧，我剪完佢哋嗰啲片之後咧，剩低嗰啲時間咧，即係嗰部電腦喺我屋企度過夜咁樣，我就可以拎嗰部電腦咧去做任何我想做嘅嘢。同埋重點係我可以用佢哋嗰啲 app， 即係嗰啲咩 Adobe Premiere Pro 啊、After Effects 啊，跟住仲有啲咩 Final Cut Pro 啊。佢嗰部電腦冇嗰個咩 FL Studio。即係個啲編曲軟件，即係總之佢有個編曲軟件免費嘅，一定要 MacBook 先有嘅，叫做 GarageBand 啦，有玩過下編曲咁樣，咁就都叫做幾開心咯嗰陣。同埋我嗰陣時有用 After Effects 咧整過下啲動畫嘅。我唔記得我喺呢個頻道度有冇，應該都有。即係日常一之前有1、2條片係我將一張相變咗做動畫嘅，即係好似我而家嗰個頻道頭像咁樣啊。我會將佢嗰啲頭髮勾線，勾完之後咧佢就可以喐下，跟住又可以眨眼，個口又可以擘大縮細，類似咁樣咯。即係玩咗啲好多類似咁嘅嘢，咁就成個中午基本上就係同校園電視台、同音樂，咁就好開心咁樣過啦。即係又會表演下唱歌，又自己寫下歌。嗰陣時好似就喺嗰段時間開始寫咗音樂世界同埋算啦啦。中午就咁樣過啦。Hello， 各位觀眾，好快補充多少少就係我咪喺呢條片嘅前半段提到話，我有曾經幫個學校拍嗰啲英文小劇場嗰啲嘢嘅，就係話說嗰陣即係中午啦，就英文週要拍嗰啲叫做英文小劇場，係類似教一啲同學英文詞語咁樣啦，拍啲1至2分鐘嘅英文短劇。咁本身咧嗰日咧，我仲好記得係叫我翻去拍嘢嘅啫，淨係，但係估唔到咧，臨時就變咗做係要做導演啦，係咯。咁所以咧就叫做真係試過下做導演，有大概我諗4至5個演員左右啦。我就負責揸機，跟住之後就嗌3、2、1 action 咁樣啦。然後嗰啲叫做校園電視台嘅人員咧就輔助下我。總之咧，我記得係非常之尷尬同埋好難忘，亦都係叫做令我自己察覺到自己其實唔係咁中意做導演之類呢啲嘢啊。好，不過總之係一個好難忘同埋好有趣嘅經歷嚟嘅。嗰份劇本咧，我仲叫做留低咗，因為嗰陣無啦啦翻到就塞咗份劇本俾我。不過咧，嗰份劇本就唔會公開噶啦，因為涉及到嗰啲學校嘅機密咁樣啦，我覺得。然後咧，想再補充多2樣嘢嘅。第一樣咧就係我咪喺呢條片又係前幾分鐘左右咧，咪睇到話嗰陣我就玩咩 Premiere Pro、Final Cut Pro 咁啊 After Effects 嘅，講到好似自己好勁咁樣啦。咁事實咧嗰陣我的確係對啲嘢係非常之有興趣嘅。嗰排我亦都係有用呢啲軟件咧剪過幾條片嘅，係喺呢個頻道度出嘅。不過你哋應該會察覺唔到嘅，分別就係嗰一條叫做日常1之前嘅，係平安夜晚會啦，失敗但有意義的一次晚會。同埋有一條叫做《中二少年探險記》之類咁樣嘅物體啦，都係用 Premiere Pro 剪出嚟嘅。因為嗰陣係聖誕節啊嘛，咁聖誕咧嗰部電腦又冇人用喎，所以我就問校園電視台就借咗部 MacBook 翻去屋企就可以玩成10日咁樣。同埋我拎嗰部 MacBook 咧，仲勾咗2個動畫嘅，即係我唔通要剪片，剪片算啦，放上嚟啦。咁就係分別呢條片同埋呢條片啦。咁嗰陣又係叫做搞咗好多個鐘，同埋都覺得幾好玩嘅，真係好多個鐘。我諗每條片都搞成7至9個鐘，仲要勾完出嚟嗰個動畫唔係幾靚啦。咁因為都剪咗片啦，咁我順便將我頭先提到嘅嗰2條咁嘅中二少年病嗰啲片都掟埋出嚟啦。咁再順帶一提多少少就係去到我1年前到咪做拍攝
跟班咁樣嘅。咁嗰陣咧就叫做好似有可能，即係有啲方面可以運用到我校園電視台嘅知識啦。但係我發現其實我唔係咁中意做拍攝相關嘅工作嘅。咁所以大家會留意到咧，我而家話就話叫做拍片啦，其實主要都係以講嘢為主，剪接嗰啲咧都係非常之簡單、非常之輕鬆、非常之 hea 咁樣。然後咧最後再補充多一樣啦，就係嗰啲乜乜 After Effect 啊，乜乜咧，我已經唔記得咗好多噶啦，即係嗰咩要點樣勾啲動畫出嚟咧，我少少印象啦，但係總之我已經失去咗嗰啲嘅熱誠啦。同埋喺中午嗰陣咧，我咪叫做做咗個決定嘅，唔知有冇講過之前，就係我嗰陣時揸住音樂同埋拍片呢度兩條路嘛，我決定要揀一條啦，最後我就決定揀咗係行音樂路。咁所以中午之後咧，我就側重咗去玩我嘅音樂，去咗寫歌，去咗彈吉他之類嗰啲，加埋 DSE 咁樣咧。咁所以拍片嗰邊就真係叫做係放低咗啦。我而家係冇乜拍攝技巧，我係唔識拍嘢噶啦。我而家就係因為嗰陣覺得唔係幾想再做蠢嘢啊。咁所以嗰陣我覺得我音樂嘅天分應該係高過我拍攝、拍片、剪片嘅天分，所以就決定咗去行音樂少年啊呢條路啦。好，就咁，欲知後事如何咧，就請睇下一集。拜拜。